好，1834997繼續聽電話，阿怡係咪啊？你好嘛，阿怡 ，hello。三位主持人。你好，你好。阿怡就21歲。係啊。讀書定做嘢啊？讀書。讀緊咩話？博士。博士都應該係最後一年噶啦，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咁你因為21歲啊？好21，係啊。所以你知啊？差唔多咯。咁其實你讀咩科啊？中文。中文科。之後諗住做啲咩咧？咁差唔多完咯，仲等緊幾月條？文職嘅工作嗰啲啦，係嘛？係啊，係啊。嗯哼，即係冇正式諗過揾啲咩做嘅。冇啊，一直都有揾下 part time 咁，都係幫一啲機構做下文書咁樣。咁 OK 啊，OK 啊，努力啊嚇。OK。有個男朋友拍拖7個月，邊度識㗎？本身喺內地，咁我哋係兩家都係世交嚟嘅。哦，你本身都喺內地嚟香港㗎係嘛？係啊係啊，嚟咗係啊。我哋邊度啊？廣東話，廣東開平。廣東人啦嚇。係啊，咁我哋本身兩家都好好嘅，咁就識咗今年差唔多第10年啦。咁其實兩家成日一齊咧，一識嗰陣時咧已經係一齊去旅行啦，一齊過新年咧，已經過咗咁多年㗎啦。咁你係成即係就同當時呢個未係男朋友啦，呢一個老友啦嚇，青梅竹馬嘅朋友啦，叫阿哥咁樣㗎啦。係啊係啊。就好好玩啊，好好傾咁嗰啲係嘛？冇啊，冇傾過。冇傾㗎。但係兩個嗰時都覺得大家都有啲中意大家。係咩？冇傾過都有啲咁樣嘅感受咁犀利嘅？啲眼神佢好淫㗎，啲眼神。唔係啊，因為佢好怕醜嘅，同埋好酷嘅。咁我哋成日兩家一齊去旅行㗎嘛。咁因為兩家屋企人成日都諗想我哋一齊。係啊，喺你面前講啊？唔係，因為嗰時細個，咁佢媽媽成日同我。細個講嗰啲唔計㗎嘛？係咯，啲唔啱啊！如果細個講嗰啲計，我而家領曬嘢話你聽。你好幾個老婆啦？一個好強嘅。因為每年都講嘅，佢媽咪每個月都會嚟香港 shopping，咁就都會同我媽媽講。咁 sorry，你嚟咗香港幾耐？5年。5年啦，咁佢咧？佢不嬲都喺內地。我繼續 keep 住喺廣東嗰邊嘅。係啊，因為佢屋企都有啲錢嘅，咁佢畢咗業之後咧，佢帶我2年，就唔使撈嘅。喺佛山做老闆。做老闆啫，賣咩咁嘅？唔係啊，即係開廠。賣遮啊，咁都要賣㗎，廠你都要賣啲嘢出去，賣啲貨出去㗎。哦，即係文具嗰啲啊。哦，咦，唔同你好啱喎，你做文職，即係夾啦。大家都有文字啊。係啊。但係咧。文具用品。咁而家有咩問題啊？唔知係咪佢公司做嘢好？唔係啊，問題就係佢唔理我個。你哋一齊咗7個月啦，點樣唔理你法啦？佢從來都唔理。其實你哋有真係一齊㗎？係咯。有啊。點樣開始啊？嗱，開始嗰一晚啊，講緊開始嗰一晚或者嗰一日啦，到底做過啲咩啊兩個？乜都做過。哇，咁急嘅？可唔可以仔細少少？咩叫乜都做過？即係咧，咁佢別墅嗰日入伙，咁我哋唔，sorry，佢個別墅入伙啊！我睇到佢入房啊，大佬。別墅入伙，咁你咧？你入房？哇！你個咩別墅就入房啊？咁咁快嘅，冇人好細啊間別墅。佢別墅入房唔會淨係請你噶嘛，成班友去啦係嘛？唔係啊，但係佢哋屋企啊嘛，跟住我哋就全部翻咗去，爹哋媽咪細佬佢哋都全部翻去。一齊去即係睇個別墅。係啊，即係去玩啊嘛。跟住咧？咁我哋都係住喺屋企噶啦。咁翻到去，咁其實屋企兩家都俾咗好多機會我哋兩個單獨相處。哇，咁樣造就啊！好得人驚喎，但係好彩你兩位之前都感覺到對方係有啲嘢嘅，有少少心理準備。如果唔係無啦啦咁整個阿爸媽咦閃曬嘅喂，咩啊？我兩個做咩啊？老豆，搞咩話爸？係啊，喂，搞咩啊？個老豆嗌嗰啲啊，個老豆，冇人啊，冇人。你兩個玩啦，係啊，開心啲啊，開心啲啊，當你唔喺度出邊得噶啦，癲啲啊，癲啲。跟住咧，佢哋真係走曬突然之間。唔係啊，佢哋。大聲啲啊，唔該阿姨。係，因為入伙係好多人噶嘛。係啦。咁佢自己本身有車嘅，咁佢就車我去玩。咁。喂，咁屋企人咧，唔使理佢哋啊？唔係，因為屋企有幾架車嘛。幾架車？佢又借完車你。係啊，佢就係用佢自己部車就車我。你阿爸阿媽，佢阿爸阿媽都真係好放下喎，真係做曬嘢噶啦嚇。係啊，造就曬機會。好啦，咁兩個車去邊啊？冇啊，咁佢啲同學約佢唱卡拉 OK，咁我就一齊去。跟住咧？咁啊，去到好夜咯。跟住咧？跟住咁啊，飲咗啲酒咯。跟住咧？開始癲啦！係咯。咪講啦，直接講埋啦，做咩？冇啊，跟住
咁佢咪講話我哋分隔兩地點樣維持咁樣。哦，即係佢有冇講過話喂，不如做我女朋友啦，阿姨，我想同你喺埋一齊。有啊，有嘅，有啊，有講嘅。係啊，講咗，其實係承認咗一齊之後，跟住佢講到明話，我哋兩家關係咁好，我哋一定係要一齊噶啦。點解成日都係用呢一樣嘢嚟開始嘅？唔係喎，你又係咁講，佢又係咁講，即係你哋兩個嘅愛情係始於個屋企關係，好怪嘅呢件事，因為係啊，即係除非我而家屋企關係係同你家屋企關係好好，咁就正啦。哎呀，咁其實你自己好，李嘉誠又好正。就係問題就係會唔會係點樣開始發生得太快？跟住之後咧，其實都唔係好快㗎啦，你識咁耐，同埋你即係醖釀咗一段時間㗎啦。只不過你哋嘅開始咧，確實啦，你未諗清楚，佢亦都未諗清楚啦。一齊咗之後先至講出嚟話其實我哋兩個分隔兩地咧，都真係領晒嘢咁樣。好啦，咁嗰晚係咪已經卡拉 OK 完之後翻去別墅，就大家各自各瞓覺，你入埋佢房瞓啦？因為呢一 part 搞咗好耐，足球小將咁而家。佢嚟你嗰度啊？有別墅唔翻嚟你嗰度啊？唔係啊，佢別墅好多層噶嘛，3層幾啊嘛。佢走去你間房。係啊，咁我自己有一層噶嘛。做咩兩個喺度？做咩？都係琴棋書畫啲啊。琴，跟住之後棋。琴完之後就奇怪啦。跟住輸咗，唔知邊個輸啦？我要同屋企人解話啦，咁啊琴棋書畫啦。最尾使乜解話？跟住後尾屋企人知道咗我哋一齊之後咧，大家都好開心。咁知唔知道尋晚我哋兩個已經唔開心咩？你又知我開心咩？你有冇問啊？你有冇講啊？之後有講。你知啦，知你個衰女喺入面又梳晒頭咁行出嚟，仲唔知咩事咩？係咪啊？唔係啊，佢哋唔知啊。我唔知你哋兩個一咗嘅。係啊，係因為之後咧覺得有問題，跟住我唔知點算。因為佢唔理我，同埋咧佢從來都唔會打電話俾我噶。其實你呢個所謂嘅異地戀咧，真係你長期喺香港噶嘛？係啊。其實你真係拍拖嘅意思係你幾耐見佢一次噶？喺7個月入面。唔係啊，呢7個月其實一有星期六、星期日咧，我就諗住翻去嘅。你諗住啊？但係冇做過。我都有啊，但係佢成日叫我唔好翻。點解咧？佢話驚我辛苦搭咁耐車。好錫你喎，咁咧佢唔落嚟嘅？佢唔會落。佢又有貨有食，咪整個 van 仔你兜你走咯。佢自己都有車添啊。唔使啊，佢嗌直通車咁啊，嗌你上嚟咯。冇啊。包下直通車。一轉上去廣東都係4000蚊到啫。包。一轉來回。佢包個車。都諗住話嚟接我啊。保姆車。保姆車，你話咩？車大佬。一條火車啊？係啊。你癲嘅。差唔多啦嘛，4000。黐家咧，如果啲 van 仔啊，有啲車人保姆車，你屋企樓下等緊，然之後直接上去之後接翻你走。係。同埋1個月前咧，咁佢屋企發生啲事。咩時候？咁佢細路就帶咗個 friend 好 friend 嘅翻嚟玩，點知我就嗰個人咧就攞條電話繩勒住佢細佬條頸，勒到佢就熄咗5分鐘。跟住就熄5分鐘啊！真係有機會生命危險㗎。有冇生命危險啊？係啊，其實好危險。有冇生命危險啊？最後？而家冇啦。冇就正常上啦，而家係咪？我男朋友咧就俾佢斬咗由條頸度斬咗刀，跟住醫生。係啊，醫生就話再斬前2厘米或者後2厘米都會即死，同埋隻手都斬斷咗嘅。斷到點啊？斷到要而家裏面嗰啲全部都係薄噶咯。哇！即係要可能啲物理治療啊，佢先有機會回復啊。係啊，即係隻手嘅行動係唔方便嘅而家係。唔係，而家冇事啦，因為咧佢屋企唔係因為屋企有啲錢，所以咧咁啲醫生會係幫佢做物理治療。哇！咁咪先，我想追問下，咁呢條友仔有最尾有俾人拉到嘅？冇啊，因為內地話冇噶，而家翻埋屋企添。咩啊？唔係喎，唔係喎，係咯，講緊斬人嗰個人喎。即係又勒個細佬，又劈你個男朋友喎。係啊，嗰個男係啊。冇事，咁冇事啊？冇事啊？點解咧？咩原因㗎？因為內地冇嗰個法律，因為佢嗰個人得13歲。內地冇法律我知，但係唔係。唔係內地有嗰啲法律我知，但係13歲關咩事咧？我哋唔知啫。13歲即係如果10零歲就出去斬人㗎啦。所以唔係啊！我哋都問過律師，我告唔入。唔會啊嘛！誇張啊！誇張，大陸咪好多嗰啲同黨嗰啲刀手啊！齋請嗰啲10幾歲出去斬人，齋販毒啊，賣丸仔啲。嗰啲由4歲開始訓練佢，原來好斬得下嘅咁。咁你揾9年錢都 OK 啦，係嘛？冇事啊，真咩？你13歲，你冇事我又唔信啊！黐線。因為真係冇事，因為嗰時咧佢發生呢件事嘛，咁我就。因為我今年好趕啊嘛啲功課，咁我就全部擺低晒翻去，即係成日咁陪住佢啦。
就幫佢，總之係接身服務。其實你其實可以咁樣請翻去，點解你唔索性不如放棄咗喺香港嘅工作，甚至乎係你嘅學業，直頭翻去陪佢咧？因為今雖然好可惜啊，好可惜，到第3年啦，係咪？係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自己俾錢，冇借個框窿㗎。你係屋企就環境唔係咁好㗎係嘛？係啊係啊。明白。我唔會環境咁，我就理解你嘅。你俾我，如果你打上嚟就咁問啊，我都叫你睇讀埋書先啦咁。係啊，咁同埋即係因為2日前，咁佢一直都冇揾唔到佢1個月，咁佢媽咪成日都打電話嚟問阿哥對我好唔好咁樣嘅。我嗰個有叫阿哥啊？唔係，即係佢昵稱啦。係啊係啊。我知，即係佢會咁樣稱呼嗰個人做個哥咁樣噶。做好多年啦。係啊係啊。咁嗰邊會唔會叫你做阿妹㗎？會啊。哇，好刺激嗰啲關係。係啊。咁啊，雖然係大家兩個唔同家庭啦，係咯，咁當然係。跟住佢爸爸真係超錫我嘅，咁我男朋友咧就話當自己女咁樣。同我一齊，係啊，真係當女嘅。跟住佢就話，男朋友就話同我拍都好大壓力，覺得我哋性格唔係好啱咁樣，話不如分開啦。而家又玩分開啊？唔係喎，你同阿細伯講，阿細伯唔係我嗰晚係咪先暴風雨嘅晚上喺呢個別墅度，佢又上嚟揾我又。唔係啊，佢知啊。又。唔係，因為男朋友咁講嘅。佢講完之後，咁即係我打電話俾男朋友嘛。佢講完之後 cut 咗線。啱啱佢阿爸打電話俾我，就問我聖誕節翻唔翻去玩。咁我嗰時喊啊嘛，咪講咗俾佢爸爸聽話阿哥想咁樣。跟住佢爸爸就好嬲，唔知點樣，後尾就揾晒好多親戚啩。跟住打電話。其實我亂亂地啦，不過我都係嗰句亂還亂。我覺得你哋仲亂。點解你同呢個男人嘅呢個男仔啊嘅關係？嗱，當然啦，由第一步已經係好似好牽涉到兩家人嘅關係啦嚇。係啊。就坐到而家發展到呢個地步，叫做拍7個月拖，都係要牽涉咁多側邊屋企人嘅。點解？因為兩個人拍拖應該好兩個人嘅事，反而你可能開頭屋企人牽涉咧，因為兩個拍拖之後，慢慢將啲嘢即係唔會咁牽涉啊，大家自己搞掂自己嘢就算噶啦嘛，你都唔似拍拖嘅。咁佢哋都係溫室長大咁啦。就係唔似啊，因為咧佢從來都唔理我啊嘛，佢屋企人好關心我哋發展成點，佢哋好想我哋而家要註冊啦。可能又係屋企人啊？係啊。咁我好相信呢個決定咧係會即係終身抱憾嘅，有機會。真係喎，即係唔好講任何嘢先啦，有冇錢啊、身體啊嗰樣嘢，淨係講個感情關係。我估啊嚇，如果個男人啊真係中意到你想同你結婚啊，又點會咁樣即係個關係咁疏離啫？咁佢自己都講過啦，同你性格唔啱啊咁樣，其實啲説話咧，好似係即係唔想一齊嘅。老實講喺7個月入面，雖然禮拜6日啊，梗係唔止上下佢啦，即係有時唔係成日上得到啦，佢都叫你唔好上㗎，係咪？但係上到去佢都唔理我。咪係咯，即係我想講呢樣嘢，點解會上到嚟都唔理你咧？佢係覺得啊，唔知點樣去處理呢段關係，不如用一個唔理你嘅方式，等你知難而退啊！你還是根本佢都唔中意你，咁所以我點樣付出真感情啫？但係佢又話中意我，因為嗰時咧我有同佢講過，我話唔緊要㗎，我就係想知你點樣諗，你唔中意可以同我講咁樣。跟住佢又話冇嘢啊。咁你接唔接受到一個啊？即係好口講啊，好中意你，好錫你嘅人，但係一見面一對啦，但係就好似完全係陌生人咁樣啦。我唔開心咯。冇需要唔開心嘅，因為呢啲嘅關係咧，你可以自己去斷絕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個情況㗎嘛。嗱，你牽咁多屋企人啦，如果你而家話要分手，你估會有啲咩反應先？唔係，就係因為我唔敢同我阿媽講啊，因為我阿媽都有啲病唔受得刺激嘅。咁即係你覺得呢一個咁樣嘅消息，若果你同呢個男仔分手，去到你阿媽嘅耳邊，佢會覺得好刺激嘅。係啊，佢會好唔開心嘅。同埋兩家一定唔可以再 friend 翻。唔會係咁樣咯，但係嗰個人話性格唔啱噶嘛，一定會。唔係我都見過咧，嗱我俾少少嘅即係意見，你都見過唔少呢啲咧，即係唔係發生喺我身上啦，朋友身上又世交嗰啲啊，曾經拍過拖啊，跟住之後一齊咗冇耐咁樣分埋手啦咁樣，兩家人繼續嘻嘻哈哈，嗰兩個繼續喺度玩，都仲係咁啦，即係呢個你係諗多咗嘅，我相信。因為嗰時咧。我同媽媽佢哋講咗呢件事，我媽媽就講到明，就話如果有一日阿哥唔要你嘅話，我哋永遠都唔會再踏入佢哋屋企半步咁樣。點解成日要踏入佢屋企人？唉，就 friend 唔到。因為如果真係咁細交咁 friend 咧，點會因為呢啲事踏唔到入屋企啫？但係如果咁輕易就踏入唔到屋企，就係分有個限度噶啦，係嘛？即係雖然可能我同阿波唔係好理解你哋嗰一啲嘅關係啦，嗰啲家事啦，係啦，兩家人嘅事啦。但係就咁聽落，以常理去推斷，就覺得唔係好合理啦。
係因為就係因為咁，跟住我男朋友佢前2日就 send 喺 QQ 度留咗言，佢就話我哋嘅事會令到父母好唔開心，佢就話我哋都係快翻埋一齊啦咁樣，但係佢都。想點啊？呢個咪咁樣，呢啲一時一樣，又亦都係因為屋企人嘅影響，都唔知係咪自己心甘情願嘅。喂，老實講啦，即係嚟緊趁住呢個假期，如果你啲功課可能咧搞得掂嘅話咧，上一上去兩個真係揾個機會坐低傾傾，傷心嘅好，開心嘅好，都要即係3口6面講清楚啊！我就諗住咁樣，但係都揾唔到佢。咁啊唔該啦，試下再用你嘅辦法，再留言俾佢，再揾佢啦。聖誕假期會唔會翻上去啊？會啊，24號諗住翻去。咁我諗你翻上去揾到佢嘅機會大好多啦啩？唔係啊，佢因為而家屋企人問佢幾時翻，佢話唔翻。佢喺邊啊？咁佢喺佛山。咁你去直頭去佛山揾佢咯。話睇下去到人生路不熟，大佬驚唔驚啊？話俾你識梁贊啦。我咪諗住去到，跟住打電話同佢講喺邊度等，因為我已經。咪如果佢去到嗰度又唔出現嘅話，等嘥鬼氣㗎，等翻去即係大家自己熟啲嘅地頭嗰度講啦，唔爭呢個一時三刻啦，係嘛？而家嗱，咁樣搞咧就好亂噶啦，真係啊！你不如3口6面去上到去同佢講啦。我覺得你用即係有1、2個嘅重點嘅啫。第一就係不如先撇開嗰個屋企人關係，其實大家有冇一個真真正正可以發展嘅空間先？即係好老實同你攞共識啊！係咯，你加21歲，我當你屋企人即係一路有影響力到你30、40歲咧，咁係咪你去到30、40歲，就算唔中意，都繼續同呢個人一齊啊？咁若果屋企人再冇影響力嘅時候，即係大家都再影響你哋唔到嘅時候，咁會唔會你就因此而離婚，跟住無端端荒廢咗由20歲至到40歲嗰段嘅光陰咧？明白。係咪？呢一個係首要考慮條件。即係攞翻一個共識啊！我覺得好重要，同埋即係唔好再受屋企人影響啦。你自己都係啦，你諗一諗你自己大個噶啦嘛。屋企人嗰啲係關心你嘅，即係同埋緊張你哋。如果有一日你真係分手或者散咗嘅話咧，我咧始終都係唔會咁大影響嘅。就算都會緊張關係多啲喎。咁梗係啦，因為老實講，一個你話佢咁樣屋企好有錢嘅，你咁樣屋企嘅環境麻麻，我唔知道係咪你阿爸或者你阿媽曾經受或者受過佢哋嘅恩惠定點樣啦，我唔知道會唔會咁樣啦。所以就好希望你哋可以即係成家立室啊咁樣，大家做兩親戚啊咁樣嗰啲，唔好理啦呢啲啊，兩家親咁嗰啲啦，兩親戚兩家親咁嗰啲啦，你明唔明啊？唔知道係咪咁樣啦，咁你都唔好理嘅，你都唔使考究啦。同個男朋友攞個共識，到底仲一齊？到底你仲中唔中意我？中意嘅話，我哋日後點樣相處，好冇？係。OK。跟住第2咧？你講咗咪第一咪等阿 Ben 我咯，第2咪我講咗咯。哦，係。明白。多謝你電話，拜拜。拜拜。